報廢咯，我哋今日係 day 4嘅夜晚，但我哋覺得自己好似係 day 10 in Thailand 咯。我仲要失血過多，超多，仲要喺失血嘅時候仲要按咗2次 SPA 之後就更加按2次 SPA 令到你血氣運行到咧 from 紅海咯 ，for real。而家咧係起碼，係咪講到咁 detail 啫？紅海瀑布，天使瀑布，黏黏瀑布。虛脫啊！我哋每日自己瞓一個嚴重唔夠瞓，行程極之緊密，冇停過。體力勞動極大。椰子啦 Thank you，好呢個幾好啊！呢好耐冇坐低食餐飯啊！個太開心啦！我哋經常性都，擺邊啊？我買你影呢個，所以擺買過嚟先啦。點解用嘢嘅水喎？咁我哋到時一攞出嚟係咪？我放佢喺前面，跟住就咁樣好啊！拎開呢啲，呢個唔攞出嚟，我唔攞嚟做。冇晒大椰子啊！拎呢個出嚟。